我哋村嘅規矩，供台底下嘅嘢唔可以喐，嗰啲嘢係壓住嘅，壓住咗底下嘅事就上唔到嚟。我阿嫲走過嗰年，特登將我叫過去，指住供台講：堅強啊，台底下嗰個紅布包，千祈唔好掀開啊！我問點解，佢就話：掀開咗，我就怕死噶啦。我叫朱堅強，今年25歲。喺舊年冬天，我阿嫲走咗，我請咗假返村裏邊奔喪。喪事辦完嗰晚，我一個人坐喺堂屋裏邊，供台上仲擺住阿嫲嘅遺像，黑白照片裏邊嘅佢板住塊面，同埋在世嘅時候一模一樣。我及住嗰張相睇咗一陣，心裏邊有啲悶悶地，就點咗支煙，坐喺供台旁邊食。張供台係老式嘅白仙台，黑色嘅漆摩落晒，台腳底下墊住碎瓦片。我低頭嘅時候，見到台底下塞住一個紅布包，巴掌大細，用紅繩綁住，鋪滿晒灰塵。我諗起我阿嫲臨終前嘅嗰句話：千祈唔好掀開。我當時冇當回事，以為阿嫲係病懵咗。但係嗰日晚上，我鬼使神差咁踎落嚟，伸手將個紅布包呢揞咗出嚟。個紅布包好輕，好似裏邊冇裝啲咩嘢咁。我解開紅繩，掀開紅布，裏邊係一執頭髮，黑色嘅，夾雜住幾條白嘅，用黃紙包住。黃紙上寫咗一行小字，墨水都暈開晒，但係我仲係認出嚟。上面寫住朱堅強，乙亥年7月15子時，係我嘅生辰八字。頭髮底下仲壓住一張黑白相，呢張相係個後生嘅女人，牆邊碎花掛，眉眼彎彎咁笑住。我唔識佢。張相嘅背面寫住個名劉秀英。我攞住張相翻嚟覆去咁睇，心裏邊就有啲發蚊震。阿嫲點解要將我嘅生辰八字同呢個女人嘅頭髮壓喺供台底下呢？佢想壓住啲乜嘢？嗰日晚上，我將紅布包重新綁好，收翻到供台底下。但係瞓到床上嘅時候，翻嚟覆去瞓唔着。間舊屋安靜到可以聽見我自己嘅心跳。後半夜迷迷懵懵就嚟瞓着嘅時候，堂屋裏邊傳嚟一陣聲，唔係腳步聲，係布料摩擦嘅聲，窸窸窣窣咁，好似有人着住綢緞衫喺度走路。我豎起耳仔聽，嗰把聲啊，從堂屋走到供台前，停低咗，然後係一個女人嘅聲，好輕，好似喺度嘆氣。我成身打咗個冷震，從床頭坐起身，靜雞雞咁走到堂屋門口，趴喺門罅上向外睇。月光從窗照咗入嚟，照喺供台上。供台前面企住個人，背對住我，着住碎花褂，梳住一條長辮。佢企咗一陣，彎低腰，從供台底下將嗰個紅布包揞咗出嚟。佢嘅動作好慢，好似隻手唔係幾靈活咁。佢將紅布包捧喺手裏邊，解開紅繩，掀開紅布，將嗰一執頭髮貼喺塊面上，喐都冇喐。然後佢轉過身嚟，月光照喺佢塊面上，長辮碎花褂，眉眼彎彎咁，就係嗰張相嗰個女人。但係佢塊面係青白色，眼窩係空，只有兩個黑乜乜嘅窿，直直咁對住我嘅方向。佢擘開口，好似想要講嘢，但係發出嚟嘅只有嘶嘶咁嘅氣聲，好似漏氣嘅皮球咁。我猛咁向後退咗一步，後腳爭踢喺個門檻上，一屎忽就打喺地上。等我爬起身，再趴喺門罅上睇，堂屋裏邊空咗，乜都冇。
供台底下個紅布包呢仲喺原處，好似從嚟都冇人喐過。第二日，我問我阿媽，我阿媽喺院裏邊曬被，聽我講完，手裏邊嘅被單跌喺地上，我彎低腰執起身，拍咗一灰，半日都冇講嘢。我就問阿媽，嗰個女人係邊個？我阿媽將被單搭喺晾衣繩上，拉住我入咗屋，將門關實。嗰個係你阿嫲嘅妹嚟噶，佢啊嫁到隔籬村，結婚第二日就跳咗井啊。點解嘅？我阿媽沉默咗陣就話：你姨婆嫁嘅嗰個人，佢唔係人嚟噶。我唔明啊。我阿媽話嗰家人喺辦喜事之前呢，個仔就被人死咗，屋企人瞞住，叫你姨婆嫁過去，拜嘅係靈堂，入嘅係洞房，洞房裏邊擺住嘅係一副棺材。你姨婆第二日朝早呢，就俾發現跳咗井，面向下浸住，手裏邊呢捉住一紮紅紙錢。我後背一陣就發涼啊！咁佢嘅頭髮點會喺我屋企嗰供台底下嘅？我阿媽望住我，眼眶紅晒。你姨婆跳井嘅時候，肚裏邊馱住一個，冇諗到跳井死咗之後，個蘇蝦居然自己爬咗出嚟，但係亦都俾浸死咗。你阿嫲話個蘇蝦一生落嚟，陽氣都冇吸過一啖，怨氣大，會嚟揾你，因為你同嗰個蘇蝦係同一日生日，7月15子時，一個在陽，一個在陰。你阿嫲怕嗰個蘇蝦嚟揾你，就託人從井裏邊撈咗你姨婆嘅頭髮，用紅布包咗，壓喺供台底下，又寫咗你嘅生辰八字壓喺上邊。佢話咁樣就可以鎮住，嗰個蘇蝦就揾唔到你。咁鎮咗幾耐啊？25年，從你出生嗰日就壓住啦。我腦裏邊嗡一聲響。咁我而家掀開咗，係咪就鎮唔住啊？我阿媽冇回答，眼淚叭叭聲流。嗰日晚上，我攞住嗰紅布包去咗村口嘅土地廟，我想將佢燒咗，將嗰啲頭髮還俾姨婆，俾我安身。我喺廟前呢踎低嚟，將個紅布包放喺地上，畫咗支火柴點着咗，火苗竄咗起身，紅布捲曲，黃紙變黑，頭髮喺火裏邊發出嘖嘖嘅聲響，好似啲乜嘢喺度叫咁。燒到一半嘅時候，土地廟後邊刮過嚟一陣風，火熄咗。我低頭睇，紅布燒咗一半，黃紙燒咗一半，嗰一執頭髮完好無損，一條都冇燒到。頭髮上黐住啲嘢，亮晶晶咁，好似水，但係聞住係腥。我踎喺嗰度，隻手震到不得了。身後有人講嘢，把聲好輕好近，就好似貼住我後尾枕咁。堅強，我冇回頭。堅強，你將我放咗出嚟啦！嗰把聲又輕又細，好似後生女人嘅聲。我成身僵住咗，喐唔到。我喺供台底下壓咗25年，黑密密咁，乜都見唔到。你掀開紅布嘅時候，我見到咗光；你燒頭髮嘅時候，我聞到咗火。佢停咗一下，把聲更近，好似貼住我耳仔咁。堅強，你同嗰個細路同一日生日，佢喺井裏邊浸咗25年，我喺供台底下壓咗25年，我哋都喺度等你。我眼淚流晒出嚟，唔係因為驚，我都唔知點解。等咩啊？佢冇回答，但係我腳底下好似有啲乜嘢喺度喐，好似底下有啲乜嘢喺度向上拱咁。土地廟前嘅泥裂開咗條罅，罅裏邊伸出一隻手，好細隻，好似蘇蝦嘅手，
青白色，5隻手指擘開向上觸咗下，嗰執未燒完嘅頭髮自己從灰堆裏邊飄起身，落喺咗嗰隻手上，隻手捉住頭髮縮翻那裏邊，啲泥又合上，乜嘢痕跡都冇留低。我跪喺土地廟前跪咗好耐，起身嘅時候腳都係軟，行都行唔喐，一步一步咁慢慢移翻咗屋企。第二日我去隔籬村打聽姨婆嘅事，村裏邊嘅人話嗰口井仲喺度，就喺舊屋嘅後邊，早就封咗。井口壓住一塊大石頭，我揾到咗嗰個井，石頭仲喺度，生滿晒青苔。我踎低嚟，將耳仔貼喺石頭上聽，井裏邊有水聲，咕嘟咕嘟咕嘟咁。水聲底下有把好細好細嘅聲，好似蘇蝦喺度喊。我企起身，從袋裏邊揞出嗰條未燒着嘅頭髮，塞翻到石頭罅裏邊。頭髮好似蛇咁扭咗下，鑽入咗嗰條罅裏邊，唔見咗。水聲停咗，喊聲亦都停咗。嗰日晚黑，我翻咗做嘢嗰度，走嘅時候喺村口回頭望咗一眼，土地廟前企咗一個人，牆邊碎花掛，懷裏邊抱住隻嘢，好細粒嘅，用紅布包住。佢向我彎咗下腰，轉身走咗，走入土地廟後邊嘅陰影裏邊，消失唔見。今年清明，我翻村上墳，喺姨婆嗰口井前燒咗一沓紙錢，又燒咗身好細嘅衫，紅色嘅。火着起身嘅時候，井裏邊傳嚟噗咚一聲，好似石頭跌入水裏邊，然後就安靜咗，乜聲都冇。我企起身，拍咗膝頭上嘅泥，轉身走咗，冇回頭。